Hello，大家好，又係我主持人 Kelvin。Hello，又係我係 Candy 啊。今日我哋又翻嚟呢度喎。係啦，大家估下呢係邊度？嗱，華發觀山水啦。冇錯，因為佢而家咧就新加推咗一棟13座，係啦，5字頭單價5字頭，你就可以買到個精裝嘅單位。係啦，所以咧上次雖然我哋拍咗咧，但係咧今次又嚟拍係因為佢13棟由新加推咗出新嘅戶型啦，同埋新嘅價錢、新嘅政策啦，係啦。喂，佢而家你見得到我哋身後呢度咧，就係我哋嘅中庭園林啦。係啦。咁最重要係佢呢個中庭園林咧，可以平時我哋燒烤都冇問題嘅喎。係啦。咁而家我哋睇翻嗱，我哋簡單回顧下我哋呢個成個樓盤嘅局部先。係。咁呢度咧就係我哋成個樓盤嘅1、2期同個3、4期一齊噶啦。係啦。咁佢係成個嘅綠化率係超高。咁佢去到咧係48%嘅綠化率。係啦。幾乎係用咗一半去做到我哋嘅綠化，所以呢個盤咧其實就係華發佢主打嘅一個叫生態大盤嚟嘅。所以點解叫華發觀山水？有山嗱，有山有水就咪叫觀山水咯。係冇錯，因為而且咧我哋1、2期呢度就買晒啦，咁我哋呢度有12000平方米嘅商業街。咁而家咧佢相對於我哋前嗰幾個月嚟講咧，佢嘅商業咧多咗好多㗎。即係佢嘅無論佢嘅業主餐廳啦，同埋我哋嘅茶餐廳啦，同埋我下午茶啦，都有喎，而家開咗多，仲要係有2個，我知嘅話有2個香港人都喺度開咗咖啡廳。係啦，仲有茶餐廳，港式嘅茶餐廳都係有嘅。係啦。咁咧，我哋而家咧就係賣嘅話咧，就新加推呢棟咧就係喺我哋呢一座啦，13座。13座。係啦。即係你總價 total 5字頭咧，你就可以攞低一個95平方嘅單位。係啦，而且係精裝單位啦。係啦。嗱，咁我哋屋苑樓下咧，亦都係配備咗我哋嘅無邊際泳池啦，同埋我哋嘅商業街啦，同埋我哋嘅花園啦，仲有籃球場啦。嗱，所見到嘅都係啦，而且咧，我哋屋苑咧都係有一個湖景嘅喎，而且我哋嘅湖景咧做得非常之細心，都係設有釣魚台俾我哋業主去釣魚噶。呢個湖咧係喺上邊嘅，就係呢個湖流落嚟呢度嘅，所以咧係天然湖嚟嘅，所以好多魚會流落嚟嘅。咁我哋樓盤咧亦都係會有時候咧會放啲魚苗落去嘅，係啦。OK， 咁你頭先講啦，咁有點你忘記講嘅，因為我哋就喺呢個商業街度咧，我係有直通巴士，係可以翻到香港嘅荃灣、太子、九龍㗎。係啦。即係所以佢好多人話，咦，阿 Kelvin，我即係我趕車北上，我未揸車上嚟嘅話咧，咁我就可以坐巴士直接翻到嚟，就比較方便啲。係啊，係啦。同埋咧，我哋門口咧都喺呢度有個門口就有個公交車站、巴士站，咁咧佢係10零蚊咧就可以翻到我哋嘅深圳。係啦，跨城公交啊，而且仲係好密㗎個班次。就係隔個幾十分鐘大概就有一班啦。係啦，而且咧我哋喺呢個位置咧係好多農莊啊，周邊好多農莊去食嘢啊，同埋咧亦都係有我哋嘅中山溫泉啦，同埋我哋嘅泉眼溫泉啦。係啦。嗱，咁你泡咗溫泉之後，可以直接翻到我哋個屋苑喺度休息一下，咁就度假退休係首選啦。呢個樓盤就係啦，香港人比較。你講起食嘅話，我就諗起智龍一個農莊，佢係有個豬腳啦，88蚊，我記得一大兜。咁抵啊！同埋我哋樓盤隔籬咧都有個農莊噶，因為我哋經常會同啲業主會過去食嘅。咁我哋望翻我哋成個小區內園啦，即係我哋華發咧，佢早期咧係賣毛坯噶，所以你見到而家都好多人裝修，甚至係好多單位咧已經裝修好晒噶。係啦。所以佢而家咧就係話要業主華發咧就係話驚香港人佢話嫌裝修麻煩嘅話，佢就加推一棟13座，就可以望到我哋就呢一座就呢一座單位啫嘛。所以你記得到嘅呢一座單位咧，佢係可以望到湖景嘅添。係，而且咧亦都係可以望到我哋嘅園林景。係啦，呢個就係佢嘅特色。咁你之前佢對比14座啊，甚至係15座、16座嘅景觀嚟講，我覺得13座景觀係最靚嘅。好啦，咁既然 Kelvin 都咁講啦，咁我哋事不宜遲，即刻去片。好啦，咁我哋而家嚟到13棟嘅實體樓。係啦。咁我哋望下個景觀先。咁我呢度咧就係可以望到湖景。咁呢度咧就係我哋95平方嘅3房2廳2衛。係啦。咁我哋呢個單位咧，我個人覺得都唔錯嘅。因為總價先為到係低樓層嘅話係50零個，總數就可以攞低噶啦。係啦。咁呢度佢又可以望到我哋嘅內園啦，同埋我哋別墅景。
仲有前面嗰度咧，如果日頭再光晚，因為今日陰天嘛，如果平時嘅話，你可以望到前面個西江。係啦，高層啲就，而且咧可以望到我哋嘅內園景咧，落樓下咧亦都係有塑膠跑道嘅喎，可以攝影師可以俾個鏡頭大家睇睇，係啊，呢個內園景咧，而且佢樓間距都係非常之闊嘅，係啊，係啦，而且可以望到我哋嘅別墅景啦，係，咁佢呢個單位咧，佢就測下一睇嘅大廳，佢95平咧就係有2個陽台啦，因為嗰度有個生活陽台嘅，係啦，咁佢生活陽台咧都係可以望到湖景嘅，係啊。生活陽台望湖景係咩體驗啊？係啊，佢呢個可以望到噶。我嗱呢個位置咧，佢係可以望到湖景。哇！呢邊個內園景都好靚喎，其實係啊。咁佢到時候咧，你可以打通咗佢啦，你褪咗出去做埋個廚房，即係冇問題嘅。好似通鋪客廳咁樣通鋪出去陽台，其實一樣嘅，可以 book 咗個露台嘅。咁呢個單位咧，佢就係我哋嘅03戶型。咁我哋2個房間啦，佢都係朝南啦。係啦，咁我哋客房呢度咧就同我哋頭先個陽台咧就一樣嘅，係可以望到湖景嘅。係啦，咁我哋主人房咧佢係有啲有埋套廁啦，咁到時候咧係裝修完之後先交俾大家嘅。係啦，交付嘅時間咧就去到係27年嘅1月份到啦。係啦，係啱。係 OK，因為我哋呢個朝向咧全部都係東南朝向嚟嘅，所以咧每一間房間咧亦都係非常之光猛嘅。冇錯。OK，咁我哋過去睇睇我哋108平方嗰個景觀啦。好啊。好啦，咁我哋一過去睇睇108方。係啦。嗱，咁呢個佢呢個單位咧，佢呢個可以講係送俾你喎。係，呢個係獨立門戶嚟嘅。咁03戶型係冇嘅喎。咁呢個戶型咧就係04戶型咧，亦都係有我哋嘅。嗱，獨立門戶，咁呢個位置咧屬於一個走火通道嚟嘅，但係咧後期咧你可以用埋呢個通道放鞋櫃啊，同埋單車都 OK 嘅。係，當然啦 ，LV 鞋唔好放啊。係啦，咁呢個位置咧係屬於陽台佈建嘅一個房間嚟嘅，後期咧你可以封咗呢個，亦都係可以作為一個房間嚟用嘅。交樓嗰陣咧係幫你封埋嘅。係啦，係交樓嗰陣。咁佢係屬於贈送空間比較多，所以佢係咁樣做嘅。係啦，冇錯，咁呢度咧，佢就係頭先講嘅108方，因為佢係雙陽台啊，佢2個陽台好扯風嘅。係我見到啲頭髮係咁飄，係咁飄，係真係好扯風。特別係咧，你入到嚟陽台呢個位置咧，個開陽會比頭先95平方嘅開陽度會好啲。其實佢呢邊咧望到個內園景更大、更闊落，而且咧望到個湖景仲多啲啊。即係如果話係各位觀眾朋友咧，如果你中意望內園景嘅話咧。我建議係10樓左緊，係以上會好啲，冇錯，係啦。如果你係望內園景咧，係10樓左緊，係啦。因為如果你再高層少少嘅話咧，咁你要耷低頭去望內園噶咯喎。係啦。咁太高都唔係幾好嘅，因為我有啲恐高啊。你恐高啫。咁再望翻呢邊嘅景觀咧，佢就係望山景嘅。係啦。咁我哋五桂山嘅山景啦，因為五桂山咧係靠住，因為咧我哋華發觀山水係靠住我哋五桂山嘅天然氧吧、天然龍脈嘅，係啦。咁你咁樣見得到咧？我哋呢個14座佢係賣毛坯噶嘛，清水嘅。你見到好多人都已經係裝修咗噶啦。係喺度裝修緊。係啊。係啊。咁呢個咧，呢個戶型咧，佢就係南北通透戶型啊嘛。因為而且佢就係單邊位。係啦。咁當然啦，呢個單位就會貴翻少少啦。咁你見得到呢度咧，就係佢每個房間嘅話咧，佢都呢邊就係洗手間。洗手間其實個位置都比較大，好似喺寶木呢度都。呢個咧，你到時候咧交樓嗰陣咧，佢係會幫助辦法咧，會幫你打爛佢，係做翻一間房。呢個就係創意樣板房嚟嘅，係啦，即係創意嗰個房間就係屬於半贈送面積咯，屬於係送咗半間房俾你咁意思啦，係啦，係啦，好大聲。睇埋個主人房，係咯，因為而家我哋係上到13棟嘅細樓俾大家去展示。呢個單位佢係講咩景觀嘅，係啦。咁等陣咧，我哋都會去俾翻個精裝現樓交樓標準俾大家睇嘅。係啦。好，咁事不宜遲，而家出發先。好啊。係啦。好啦，咁我哋而家嚟到咧就108平方嘅精裝嘅交樓標準。咁我哋呢個門咧都係有晒俾大家嘅。咁亦都係頭先同大家講過，呢度咧就係會交樓嘅咧，幫大家封埋窗。咁呢個房間咧，大家可以做雜物房啊，或者係做書房啊，係啦，或者係做我哋麻雀房都得嘅。嗱，咁我哋鞋櫃咧就係我哋左手邊呢個位置啦，位置度我哋 set 好晒噶啦。後期咧我哋只要訂製個鞋櫃都 OK 噶啦。係。嗱，咁呢個戶型咧就係南北通嘅。
嗱，兩邊窗台都開晒啦，可以睇到咧，非常之扯風噶。係啊，係。咁交樓嗰陣咧，我哋見到呢個交樓標準啦，咁我哋望到呢度嘅廚房啦，全部都係交標嚟噶啦。係上下瓷櫃啦，都幫我哋做好晒噶啦，同埋我哋嘅抽油煙機啦、爐灶啦，同埋我哋嘅消毒碗櫃啦，都係交標三件套嚟嘅。係啦。咁我哋呢度咧，呢度時你自己做翻個櫃咁就 OK 噶啦。咁入到嚟咧，見到我哋每個房間，呢個房間佢嘅窗台啦，全部到時候有個大理石喺嗰度。係啦。入到嚟咧，呢度咧就係我哋嘅交標嘅客位啦。咁我哋呢度咧就呢間房間咧，同頭先講嘅呢個本來有埲牆喺度噶嘛，咁我哋就交樓嗰陣咧就打咗佢，咁到時就加咗800蚊嘅一個封窗費用咧，就幫你封埋窗噶啦。睇埋我哋嘅主人房啦。係啦。主人房都係一個套間嚟嘅，嗱，洗手間個位置咧亦都係比較闊落噶，嗱，完全夠晒噶啦。咁呢邊咧馬桶位置咧，同埋我哋嘅面櫃咧，一直都係有收納空間噶，位置利用得非常之好啦。係啦。到時候你咪自己再做啲訂做櫃，衣櫃可以做個 L 型嘅，係啊 ，L 型嘅衣櫃啱啱好嘅。係啊，呢度可以擺個1.8米嘅雙人床。係。OK 嘅，OK，咁我哋仲有咩最新優惠咧？我哋而家落去樓下同大家講講。係，好啦，咁我哋總結下啦。咁我哋而家呢度咧就係單價5000幾，係啦。咁總數咧都係50幾嘅啫。係啦。咁睇翻樓層高低啦。咁我哋而家嘅最新優惠咧，仲有係有車位贈送。好扯風啊，真係。嗱，如果你想要詳細資料咧，或者係你想睇樓咧，咁你都可以 WhatsApp 我哋，或者係打電話俾我哋都係 OK 嘅。咁我哋亦都係有專車去到你香港樓下接你過嚟睇樓嘅。冇錯。係啦，不收取任何費用嘅。係。咁同埋咧，我哋係有專車接送之外啦。咁到時候收樓啊，同埋辦證啊等等，我哋都係一條龍去服務大家嘅。係啦。因為我哋係做售前同售後服務。係啦，而家都係拼服務噶啦。冇錯冇錯。係啊。OK，咁大家想要詳細資料，記得 WhatsApp 聯繫我哋啊。係啦，我係 Candy，我係 Kelvin，下期再見，拜拜。